咁啊過去呢個週末都6間啦。咁有幾及此，我哋加推之餘咧，為咗迎接呢個新一年嘅馬年嘅農曆新年咧，我哋會喺加推一個叫做新春利是優惠嘅。咁喺新春期間購買我哋指定單位咧，係有38,000蚊嘅折扣優惠嘅。OK， 咁啊同時間咁今日大家都嚟到我哋呢個全新嘅示範單位啦。咁呢個單位咧就係3座嘅20樓 E 單位啦，383尺2房連開放式廚房嘅，係啦。咁啊呢個單位咧就前面咧就望到開揚嘅遊艇景觀啦，同埋呢個東九龍嘅 CBD2 嘅景觀啦。而呢個單位嘅設計咧係巧妙利用咗呢個遊艇為靈感啦，咁啊將海洋嘅流動感同埋遼闊嘅海景融入呢個單位，咁等住戶喺呢個單位裏邊咧就感覺好似喺置身呢個豪華遊艇，咁每日都可以有呢個海天一色嘅景緻嘅。咁我哋柏衛森咧總共預售咧已經830房，咁講緊咧套現咧已經係接近60億㗎啦。咁啊，柏衛森嘅我哋成個系列嘅銷情咧持續咧，亦都反應好好啦。咁啊，自我哋昨年咧開放現樓之後咧，亦都咧單喺開放現樓之後咧，火速咧賣咗173個單位。咁淨係現樓階段咧，都已經套現咧超過13億嘅。咁亦都當中包括咗唔少嘅係一啲大手嘅投資客啦，以至外籍買家啦，或者一啲本地用家啦，各方面嘅客人都有嘅。咁亦都大家記得啦，都係我哋2024年咧啟德跑道嘅銷售冠軍嚟嘅，亦都創下咗咧呢個啟德跑道咧呢個區咧嘅史上預售樓花銷售咧最高嘅紀錄嘅。咁啊講得近少少啦，咁啊啱啱呢一個週末咧銷情咧都非常之好嘅嚇，一路都好凌厲嘅。咁啱啱呢個週末咧講緊呢2日啦，咁我哋都火速咧賣咗6個單位，短係2日。咁其中咧海景嘅1房單位嘅尺價咧更加係創咗新高嘅。咁週末呢2日呢6伙裏邊咧，我哋總共套現咧超過4000萬啦。咁啊其中咧呢個柏衛森2期嘅2座19樓嘅 F 單位啦，實用面積係262尺嘅，咁啊屬於1房設計啦，亦都享有咧頭先大家喺背後見到嘅好開揚嘅前夕遊艇海景啦，咁啊售價咧係569.7千，講緊尺價咧係21,744，咁亦都創咗咧我哋1房尺價嘅新高，咁所以咧我哋見到咧柏衛森嘅銷情持續咧都係好熱切嘅，咁亦都喺近呢一個月咧，我哋見到咧個銷情咧，亦都更加係即係除咗市場啦，亦都我哋開放現樓啦，更加係受歡迎同埋加快嘅。咁因此咧我哋咧都會喺嚟緊咧會加推啦。咁我哋咧今日咧會上載一個銷售安排嘅，就係咧會加推32伙嘅2房單位。咁咧就會喺今星期5開始咧，就以招標形式發售嘅。咁呢啲2房單位啦，咁我哋都希望可以即係回應翻市場嘅需求啦。咁講緊咧補充多一個數字俾大家喎。頭先我講緊銷情都好凌厲啦。咁講緊係週末就已經6伙啦。咁其實今個月咧我哋都加快啊。今個月咧其實我哋咧都已經賣咗24伙。咁所以因應咧我哋嗰個銷情都加快啦，所以咧剛才我都講啦，就會加推32伙嘅2房咧喺本週5以招標形式推出嘅。好啦，咁除咗加推呢個32伙嘅2房以招標形式推出之外咧，咁嚟緊都就嚟新年，咁我哋咧都有一啲安排同埋預備嘅。咁亦都頭先講到嚟緊咧都就嚟係農曆嘅新年啦，咁我哋咧都希望一齊咧去迎接馬年啦。咁喺柏衛森咧，我哋咧嚟緊咧都會舉行咧呢個新春心意工作坊，咁希望咧同我哋嘅準買家或者會員咧一同去迎接馬年嘅喎。咁柏衛森咧將會喺2月8號咧，我哋會喺現樓我哋會所嘅位置啦舉行呢個新春心意工作坊嘅。咁我哋會邀請一啲準買家啦或者 New World Club 嘅會員咧嚟參加咧我哋呢個駿馬發樂工藝坊喎。咁另外一個工作坊咧，亦都會製作一啲咧吉結同埋係上一啲祝福。咁我哋希望呢一場嘅即係新春嘅藝術體驗啦，亦都將色彩同傳統去交織啦。希望我哋將一啲美好嘅心意啦，或者一啲新年嘅祝福同埋喜悅咧，都同我哋嘅會員或者準買家去分享嘅。咁呢個都會喺2月8號啦，我哋迎接馬年咧喺柏衛森咧嘅一個活動。